寂靜若笑聲不再動聽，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，能用心聽。如未肯定，雙眼總算可以閒情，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？如若說出口可信麼？人無需許下承諾，只怕甜言蜜語出錯。用我雙眼看，會否清楚？問那位真心的對我，直覺推測應該會是沒有錯。我完全聽唔到嘢之後，感受到嘅現實世界已經完全唔同咗啦。一個健聽嘅人係唔會明白完全聽唔到嘢嘅真正感受。生活上面好多細節都會改變，就算同人溝通，都要用其他嘅方法。多士爐壞咗，唔好插添劑。就算個節目有幾好睇都好，如果冇字幕，淨係靠讀唇嘅話，未必知道佢哋做乜。人生就好似突然冇晒喜怒哀樂咁。以前我仲有一隻耳仔可以去揀啱聽嘅說話去聽，但係而家唔理係好嘅或者係壞嘅說話，我都冇機會再聽，更加唔識得去分辨是非。有時更加因為聽唔到，引起好多誤會。超重喎，有冇搞錯啊？最後入嚟嗰個都當聽唔到。小姐，超重啊！你最後一個入嚟，唔該你出翻去啊！唔好意思。以前我最怕去啲人多又嘈嘅地方，因為戴咗耳機，啲雜音會令到我好唔舒服。但係無論幾嘈都好，而家對於我嚟講已經唔再係問題。喺我嘅世界入邊，再冇嘈同靜，再冇是同非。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唔錯啊。起碼可以少咗啲煩惱。呢個世界慢慢變得越嚟越陌生，好多熟悉嘅聲音都開始好似唔係好記得，甚至連身邊嘅人把聲都開始有啲模糊。係咪撈返佢啊？呢位哥，唔好意思，你想要啲咩啊？蛋治奶茶。哦，得，即刻嚟啊，即刻嚟。不過原來有一把聲，我仲係記得好清楚，或者我諗呢一世我都忘記唔到嘅。我從來冇忘記過我哋喺埋一齊開心嘅日子，我哋係相愛嘅，但無奈要接受一個喺我哋之間嘅距離，而呢個距離係永遠存在。做咩？好有感觸啊！鬼咩？當眾求婚俾人拒絕喎，俾我都預。嗱，其實我覺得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應該你哋咧就韞喺間房度，到時乾柴烈火，乜都撻着啦。係咪亂講嘢啊？你有冇諗過咧？
你哋出現咩問題啊？咁啊，糖糖依家乜嘢都聽唔到，個打擊一定會好大嘅。呢個時候你應該俾多啲信心人哋。我諗我哋俾太多壓力佢啦。我之前同佢求婚，我係魯莽咗，我淨係諗自己，冇考慮佢感受。我應該俾多啲時間佢，等佢適應下。我諗你自己咧都要啲時間適應糖糖拒絕你。娜姐，你仲為小生同佢爹哋嘅事煩啊？我開頭都以為小生唔會突然間接受我個爹哋，點知佢哋又相處得好好喎，可能真係血緣關係啦。咁咪好咯，始終親情係無可替代噶嘛。但係 Billy 想接小生過美國生活。如果你覺得小生跟翻佢爹哋係好嘅，咪一齊過去咯。OK仔，娜姐，係呀，做人啊最緊要心起嗰2年，好似有錢佬咁啫嘛，臨尾都過唔到世。呢條友有10幾億身家㗎，佢都未斷氣啫。佢嗰班屋企人啊，已經候住晒副身家啦。你講邊個啊？咪趙禮仁咯，你睇下。咦，娜姐，做咩咁緊張啊？係咯，咩事啊？趙禮仁係 Billy 嘅爹哋啊！走，Oh yeah！見面。喂，小生過嚟。小生，你中唔中意打棒球啊？中意啊！不過打機始終唔及打真嘅 baseball 好玩噶噃。第日咧，你跟爹哋翻美國，我哋咪可以日日玩咯。好啊好啊，媽咪可唔可以去啊？咁梗係可以啦。咁 OK 哥哥咧？乜你同嗰個 OK 哥哥好熟嘅咩？係啊。細佬哥，唔好亂咁講嘢。媽咪，你放工啦，可唔可以同我一齊玩遊戲機啊？媽咪，帶小生入房先。嚟，同婆婆入房啊！好啊。你睇下，你爹哋發生咗咁大件事，你都有時間翻嚟香港嘅咩？咁我真係好掛住你哋啊嘛！夠啦 Billy， 你唔好再呃我好冇啊！你今次翻嚟一定有目的㗎啦，你快啲講啦！好，其實醫生話我爹哋唔埋得好耐，但係我啲細佬妹佢全部都係生女，只有小生一個係我趙家唯一嘅男孫。哦，所以你就想認翻小生，等你翻到美國可以分多啲身家，你唔使旨意啊！份遺產係我應份攞㗎，不過我今次真係好想翻嚟認翻小生㗎。我知道你好錫個仔，我唔怕話俾你知，之前我喺美國發生交通意外，醫生話我以後唔會再有細路仔。你諗下，小生跟我翻美國，我同我媽咪一定會當佢係金波咯。過到嗰邊就會有大班人錫佢，又有良好嘅教育，唔通你唔想咩？再講啦，如果你跟我翻去，一來可以照顧小生，二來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亦都可以同我喺翻埋一齊。如果你唔喜歡嘅，我哋甚至做到有名無實嘅夫妻又得，甚至唔做都冇所謂。你過到去識個第2個，我亦都唔會介意。不過小生一定要跟我，咁樣對你對我對小生係最好嘅安排。我有冇講錯啊？哎呀，做咩你發咁大脾氣啫？媽咪啊，你一早知道 Billy 嘅事，做乜唔早啲同我講啫？有乜所謂啫？如果 Billy 啊真係想認翻小生啊，咁你哋係一家人嚟噶嘛，我都想你哋早日團聚噶。佢以前就係因為錢而唔要我同埋小生，佢而家就係因為錢而認翻個仔啊！佢咁樣對我哋，小生跟住唔會有幸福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家唔明嗰個係你啊！之前你嫌阿昌少佬，又話阿昌少對阿小生唔好，依家阿 Billy 唔好都好啦，都係小生嘅親生老豆。只要小生肯跟佢翻美國啫，佢應承咗一定俾我哋過最好嘅生活。佢仲應承咗俾大筆錢我哋揸手嘅。我都知你見錢開眼噶啦。哎呀，搞到自己胃痛，有乜胃咧？如果你真係緊張我啊，你就唔好激我啦。有病咧就要去睇醫生。不過我話俾你知啊，呢個世界咧咩都講錢，冇錢咧就冇好醫生睇㗎。你自己諗清楚啦。根據初步檢查報告，發現你胃入邊有腫瘤性息肉，而腫瘤性息肉係有機會變成癌症嘅。醫生，你係咪搞錯咗啊？我好胃痛啫喎，你開啲胃藥俾我食冇事噶咯喎。你冷靜啲先，腫瘤性息肉係唔一定會變成癌症嘅。
我都係建議你盡快安排入院，再做一個詳細嘅檢查。哎呀哥，做咩越行越慢？你咪唔舒服啊？今晚配通頂，頂唔頂得順啊？我冇事，不過我喺度諗緊咧，賢仔同阿糖講件事啊。唉，啲後生嘅嘢唔同我哋諗噶啦。哥啊，要行快啲啦！我約咗馬導演咧傾配音效啲嘢啊。班友話今日開通宵，叫我買杯麵零食都未搞啊！行快啲。你翻上去先啦，我去買杯麵啦。哦，咁我啊。啊。配音皇帝啊！梁錦波，我條女你咁點？斯文啲，好耐冇見喎，係咪哥？你又好啦，做翻配音皇帝啦。今時唔同往日啦，我都係揾兩餐晏嘅咋。你啊富貴啊，我啊閉翳啊，踎咗幾年監，啱先放出嚟，而家揾個鮮刮沙都冇啊！咁你想點啊？哦，功唔夠急啫，想問阿波哥你度住些少炸台啫，唔多3幾皮夠啊？我邊有錢啊？你都唔係唔知，我喺馬拉都係啱啱放出嚟嘅咋。啊，以前你揸我嗰啲我唔同你計啦，而家問你攞少少啫，唔係咁都托手踭係嘛？講真，我錢就冇啦，命仲有條，你中意攞埋去啦。發爛渣，我知你間配音公司喺樓上，我分分鐘會上去坐。我見到你就我同埋你個妹一齊，你人就老啲，不過有咩冬瓜豆腐就唔係幾好啦。我警告你啊！如果你搞親個錄音室同埋我屋企人啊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嗱，我人好易話為嘅啫，總之你識做事，我識做，3幾皮啫嘛。你好我好大家好。一句講到尾，我俾3皮嘢你，以前你一直一筆勾銷，你唔准再騷擾我。求財啫，收到錢嘅，你話點就點咯。走，醒定啲啊！你唔好意思，波哥，冇事。哇，嘿，今日咁多嘢食嘅，實易捱啦。我都唔係啦，聽日食未到鮑參翅肚咧，真係睇鋪啊！咩鮑參翅肚啊？我今日有3場波啊嘛，我可以諗一條咧必勝波攬噶啦，一定咧點個碌正。必勝？有冇咁容易贏啊？啊，見係你先講嘅咋，第二個唔講噶。今晚3場波，車仔對錘仔，錘仔一定搏。紅魔對兵工廠冇硬。嗱，最後嗰場利記對黑貓，呢一場咧我估爆冷嘅。嗱，3場咧就3串1，實食啊冇黐啊！喂，你唔好講到咁複雜先。個賠率係幾多？即係如果你跟我買，咪30-40倍咯。買100蚊賠3-4千蚊㗎。哇，咁好分，咁你咪重錘出擊？又唔係喎，我諗住咧刀仔鋸大樹。唉，咁啊唔係啊，賭錢嘅嘢最緊要睇得準。以前啊，我場馬都買幾皮嘢㗎。哦喂，你唔係變翻爛賭鬼係咪啊？小哥，我點會咧？我見個鬼唔怕黑嘛。咁咪係咯，嘿，賭錢啊點會發達嘅？破產啊有份。明表哥，我吹下水㗎咋，我都係諗住咧買50蚊㗎咋。唉，總之後生仔啊，踏實啲好，開工啦！開工。幫我買500蚊。哦，開工。我買咗。喂，獎配後嗰啲嘢仲唔執出嚟？快執啦支麵，喂！我啱啱執啊，我吹先啊。你執。我執。出邊啊，黑貓贏緊3比2啊，攻擊都攻唔入啊！我都話實爆冷噶啦，個米關咧走肉啊！係啊，我哋要出去睇下先。梗係要啦！阿妹啊！嚇！我出去啊！唔好出啦，配得㗎啦。唔係我去廁所，去廁所係啊！咁快啲翻嚟啊！係，陪佢去啊！喂，
場波播完啦，播完啦，打成點啊？係啊，點啊？你話利記對黑貓嗰場，林吹雞黑貓輸咗個12碼，3-3打和完場啦，唔入去開工啦。唔係啩？你咪睇錯啊嚇！有冇搞錯啊？梁天光大叫，咁無啦啦唔見幾萬人。唉，做咩啫，波哥？唔使咁喎，你係狼死啲嘅買成5嚿水，學我嘛，買50蚊。喂，你話實中噶嘛？中梗㗎，做咩啫而家嚇？你輸5嚿水啫嘛，發咩爛渣啫？唉，你唔會明㗎啦。唔明，我費事同你講，我對六合彩。死啦！太啦嗱，幾萬人去邊度揾得㗎？波哥，我中咗六合彩啊！真係？頭獎有冇幾百萬啊？係咪一注獨中啊？食懵你啊！幾百萬攞個上落，得幾萬蚊咋？不過唔緊要啊，可以同阿婆咧個泰國咧揼翻轉啊！旅行咧就幾時都可以去㗎。不過依家江湖救急，我想同你借啲錢嚟救命，唔多3萬蚊啫。你呢啲係歡喜錢嚟㗎。唉，如果我唔係要你救命，我都唔會開口同你借。你放心喎，我一定還俾你㗎。即係咁啊！本來街外錢咧借俾你冇所謂啊，不過咧你借做乜先？啊？哦！你又好似以前咁追翻嗰飯啊？唔，梗係唔係啦！你唔係咁都信我唔過係嘛？枉你同阿賢仔咁多年兄弟。一係咁啦，嗱，我問下 OK 仔 ，OK 仔借俾你嘅，我借俾你啊！喂，咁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開門啊！你哋做乜嘢啊？做咩？叫你還錢啊！驚你好似上次咁撩咗佢。你要我還錢，你都要俾時間我去籌得㗎。你逼我都冇用㗎，大嗱3萬啊，我邊有啊？咩3萬啊？50萬！你話我邊有爭你哋咁多錢啊？唉，我依家連3萬銀都冇啊！我點樣揾50萬俾你咧？冇啫，你外父有啊，呢啲麵係你外父賣，而家賣到開晒行，叫佢俾咪得咯。嗱姐，你咁急 call 我嚟嘅？你嚟咗啊？一齊飲啊！你點解飲咁醉啊？我開心咯！小新同佢爹哋去美國啦。你俾小新跟佢翻去？係我唔想㗎，既然你係小新爹哋啊嘛，咁樣對佢最好㗎啦。嗱姐啊，你嘅家事我唔應該出聲嘅，之但係嗰個 Billy 啊，當年為自己拋棄你哋。如果真係知錯嘅，一早翻嚟認錯啦，使乜等到而家啫？我怕佢翻嚟揾小生係為咗分身家咋。將來嘅事邊個知啊？但係而家我為咗小生，只可以咁樣做啦。OK 仔，唔好講呢啲嘢。我好多謝你咁耐以嚟一路都咁撐我。呢次我敬你嘅。你唔好飲啦！喂，娜姐啊，你唔好飲啊！娜姐，娜姐，娜姐啊，翻到屋企啦！我唔翻屋企啊！我要繼續飲啊！你飲夠啦，仲飲啊？唔可以飲。阿娜姐，阿伯母喺入邊咧，我唔方便送你入去㗎，你自己入去啦，我走先啦。你唔好走啊！點解你都要走啊？你咪好憎我啊嚇！唔係。點解天要咁憎我？我都係想安安定定過生活啫。點解咁都唔得喎？阿娜姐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唔想過美國，我好唔捨得你。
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唐唐，但係其實我好中意你嘅。即係其實。哎呀，阿女，做咩你？哎呀，你飲得咁醉啊！你蝕底晒啦你！媽媽，我哋咧冇。你收聲啦！我警告你啊！你以後唔好喺度搞搞震。我個女又有老公啊！你想破壞人哋家庭咧，我就唔放過你。阿女，翻入去。你唔好走啊！你咪好憎我啊！我好唔捨得你，我真係好中意唐唐，我好中意你啊！入嚟啊！家姐，你兩回頭。頭先馮姑娘打過嚟揾你啊。係咩？佢問候你，佢仲問你幾時會返中心喎。唔啦，我都幫唔到啲咩手，唔返啦。都唔係啫，咁你可以返中心探下馮姑娘同啲小朋友㗎，好過成日啊會喺屋企啊。我都冇，我講緊啲稿啊，俾電視台啊嘛。家姐啊，你唔好再自己呃自己啦！你呢排大排檔又冇去，又冇返中心度做義工，日日淨係匿埋喺屋企打啲咁嘅稿，打稿揾得幾多錢啊？你根本就係想收埋自己喺度玩自閉咋！我而家完全聽唔到嘢，出街係比以前更加危險，我都費事麻煩到你哋，要你哋擔心啫嘛。你而家咁樣啊，我哋咪仲擔心。聽我講啦，嗱，聽日我哋一齊返中心行下。啲小朋友咧真係好掛住你㗎，睇下點啦。老豆啊，你聽我講啊！做咩？我冇聽咗嘛？安仔同老豆啊，又唔知喺度嘈啲咩啦，我出去睇下。就為咗經過俾徐家圍導演拍戲啊！我好辛苦啊，只嗌到佢俾呢個機會我嘅咋。雖然係做場記，但係可以跟佢學拍戲啊！而且今次去阿根廷取景，有好多人恨都恨唔到㗎。咁你即係先斬後奏啫，仲使咩同我商量啊？老豆啊，我申請停學1年啫嘛，我遲啲仲可以翻嚟讀㗎嘛。而且我又唔係去偷去搶，你做咩咁激氣啫？你咁樣同老豆講嘢嘅咩？哎呀，算啦，你哋一人少句啦，好唔好？你以為你嘅理想係好應該，但係你有冇顧下個家啊？大排檔唔係做得好耐嘅咋，第日你老豆去咗啊，政府就會收翻個牌，到時成頭家靠咩為生？你家姐嘅耳仔又唔好，我哋有責任要照顧佢㗎。係老豆係自私啲，但係老豆嘅自私係要你好好地讀書，第日揾份好工，可以照顧到你家姐，你可以一事無成。但係你個家姐，我哋唔可以唔顧㗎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搞到家姐咁。
家姐真係好需要我哋喺身邊支持佢㗎。細佬，家姐，細佬啊，我覺得咧，你應該跟隨導演去阿根廷，呢個機會好難得㗎，你唔應該放棄。我知，但係老豆同二家姐都講得啱㗎。做人咧應該為自己嘅理想而努力，唔使擔心喎。家姐識得照顧自己㗎，老豆嗰方面咧，等我搞掂啊！咁唔該晒你。小心水煲熱啊！點啊？有冇辣親啊？我同你攞啲湯火都搽下。唔使唔使。家姐啊，我都係唔跟隨導演過阿根廷。你唔好傻啦！其實我過去都冇嘢學嘅，都係讀書好。家姐啊，你隻手仲痛唔痛啊？唔係啦，我同你搽啲湯火膏啦。嚟啊，出嚟啦！OK 仔，蝦子麵。點安仔，你又會上嚟嘅？咪咯，喂，仲要帶兩梳蕉上嚟啊！一啲誠意都冇嘅你。我知徐導演會上嚟補對版嘛，咪上嚟見下佢咯。哦，我知，佢話有場戲咧，冇雞生蛋嘅叫聲唔似，又話有場戲咧，公雞嘅雞啼聲太沉要配過啊嘛。總之個禽獸導演就麻煩啦，不過佢實遲到嘅，你等下佢啊。啊係喎，聽講咧，你跟阿徐導演去阿根廷睇景喎，你真係停學跟佢啊？本來係嘅，不過而家唔去。點解？唔係咯，喂，千萬美元大製作嘅喎，有偉仔有菲菲，唔係好嘥料啫。家姐而家搞成咁，我點敢行開啊？佢咩事啊？佢淨係收埋自己一間房嚟，人都唔肯見多個。我唔應該淨係自己諗自己嘅，將照顧佢嘅責任交晒俾老豆。佢成日收埋自己咩？係啊，佢唔單止連大排檔都唔肯出，連聽障中心都唔肯去啊，淨係病埋自己喺間房度截電視台嗰啲稿嚟打，説話都唔肯講多句喎。佢根本就逃避現實。呢一啲咧就叫做自憐、自傷、自言、自語，跟住就會自閉，然後就會自殺。你唔好亂講嘢啦！我講事實嘅咋，你聽佢點講噶啦？堂堂啊，遲早出事嘅咋。OK 哥啊，家姐咁樣搞落去咧，真係唔掂，真係有問題㗎。OK 仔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做唔成情侶唔緊要啊，作為朋友咧，呢一單嘢點都要幫㗎。我夠知啦。行啦，糖糖。紅姑娘，見翻你就好啦！啲小朋友好掛住你啊，成日係咁問我你幾時先翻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嘅事俾到咁多麻煩你。傻嘅，使乜講唔好意思啫？你而家翻嚟咪好咯。其實我今次翻嚟係想同啲小朋友講話，我唔可以再教佢哋。家姐啊，我決定咗㗎啦，我會自己同佢哋講清楚嘅。既然係咁，我尊重你嘅意思嘅。係啊，OK 仔嚟咗啊，佢喺裏面啊。我唔知啊，佢咁啱喺度咋。Hi， 糖糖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啲小朋友咧？喺小禮堂嗰邊。家姐話要同啲小朋友講再見啊，你快啲追啦！糖糖啊，點解你要放棄啊？我都唔想㗎。我以前成日同自己講話，糖糖啊，只要你有毅力，或者你可以改變命運。但係而家係個天要放棄我，係個天要我兩隻耳仔都聽唔到嘢，咁可以點啊？對唔住啊，我以後都唔可以再教你哋，唔好唔開心。拜拜。點解？對唔住。家姐啊！好啊，家姐。糖糖啊，你記唔記得你喺呢度曾經同我講過啲咩？但係我冇天分啊嘛。但學啲淺啲啦，你好嗎？已經好淺。
嗱，我好好咁樣，好簡哎呀，唔得啦單啫嘛，。我未學就抽筋喺手指抽筋啊！你唔可以咁㗎，你認真啲，唔好咁容易放棄啦。嗱，我哋做人咧就應該永不放棄，跟住做，好簡單，永不放棄。啊，好難啊，唔好。你唔好咁啦，你試多啲。手語真係好難學㗎，你唔好走啦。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朋友啊，你在想什麼？種一棵樹苗，每一年鮮花盛放，這是多麼美麗呀，多麼美麗呀！小鳥輕輕在歌唱，小鳥輕輕在舞蹈，朋友啊，你為什麼苦惱又悲傷？呢首歌學咗唔係好耐，但係好俾心機學嘅，我係為你而學嘅。我唔係好傻啊，其實個個都好關心我噶。你哋同我一樣都係聽唔到嘢，你哋應該知道我諗緊咩噶。永不放棄。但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朋友啊，你在想什麼？小鳥輕輕在歌唱，小鳥輕輕在舞蹈，親愛的朋友啊，苦又悲傷。我哋要識咗咁耐啦，你家姐唔出嚟，都唔知佢做乜嘢。等我試下嗌佢啊！冇用㗎，OK 仔都搞佢唔掂。哇！大間邊爐啊，你哋？咦？有肥牛、雲吞，仲有我最中意食嘅烏冬添。安仔啊，攞碗飯。哦。家姐食啲咩啊？烏冬啊！哦，快啲啊，我仔。碗筷，啲肥油啊，老豆專登留俾你㗎。唔該。係啊，咁諗住你幾時肚餓都好啦，可以攞嚟食啊嘛。唔該。食咩啊？你都食啦，唔好淨係望住我啦。係咯，一齊食啦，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食飯，咪好啦嚇。老豆話：其實我諗清楚㗎啦，我唔會再收埋自己，等你哋擔心我。我聽日開始咧就會返大排檔幫手。係，咁真係好啦。原來 OK 仔隻歌真係掂喎。老豆話：仲有一樣嘢咧，我想你可以應承我嘅。唔好話一件啊，就算10件啊都冇問題啊。我希望咧，你可以俾細佬跟隨導演去阿根廷。係，老豆有時係迷失啲嘅。好，我應承你，你要做啲成績出嚟喎，唔可以半途而廢喎。我一定會為自己嘅理想奮鬥㗎。多謝你啊，家姐。食嘢啦！咦？冇肥牛咩？大家做咩食咗我嚿肥牛啊？唔知糖糖點咧？
係喎，連聖記都唔見人嘅。得十叔一個人喺度頂住檔，會唔會堂堂有事啦嚇？梗係唔會啦，唔好亂講嘢啦。誒，唐登同聖基啊！西伯，聖基，你嚟咗啊？係啊，頭先見你唔喺度，我都唔知咁擔心啊！嚇，冇，我同大妹去買凍肉啫嘛。今日凍肉好大減㗎。糖糖，你肯翻嚟幫手啦？嗯。你唔再收埋自己咧，西伯開心啦。你睇糖糖，成個樣開朗翻晒啦。係啊，OK 仔啊，你夠晒大隻，不如你同大妹幫我手去入多轉貨啊！快啲幫手啦！係咯，快啲啊！得唔得啊？唔好死頂喎！啊，係喎，我哋都仲未多謝你。咩啊？如果唔係你嘅話咧，我諗我到而家仲收埋自己，唔敢面對個世界。你諗通咪好咯？知道有我喺你身邊有用咧。有時啊，無論條路幾難行，多個人拍住上，零舍唔同嘅。我明白啊，不過路咧始終都要自己行出嚟嘅。但係遇到難行嘅時候，我點都會記得有你呢個朋友喺身邊嘅。朋友咋？好朋友？咁可唔可以係最好嘅朋友啊？嗯。唐小姐，恭喜晒你！我同你做個詳細嘅檢驗，證明你腦入邊嘅淤血已經全部散晒，而家冇事啦。真係㗎？咁我咪真係可以做個耳蝸手術啊？我知你好想做呢個手術，不過你個腦受嘅傷，做耳蝸手術嘅風險比正常高，所以我建議你考慮清楚先做決定啊。我可以出院喎，你幾時嚟接我啊？哦，咁我喺呢度等你咯喎，你快啲嚟啦！唔該晒你啊，小姐，好彩你借咗電話俾我咋，唔係我揾唔到人嚟接我出院添噃。你唔好咁客氣啦。係咧，你嚟探人㗎？我嚟睇病。哎呀，你唔使擔心喎，你個心地咁好，一定冇事嘅。多謝你啊！我夠鐘睇醫生啦。好啊，走先啦。拜拜。唔好意思啊。娜姐，糖糖，點解你會去腫瘤科嘅？糖糖，車你翻屋企啊！你唔係諗住唔車埋我啊嘛？喂，小生，咩話？咩事？小生係咪有事啊？小生話而家要跟佢爹哋翻美國。娜姐點會俾小生走㗎？佢爹哋都唔係好人。佢都唔想㗎，佢有苦衷㗎。佢有咩苦衷啊？你點知小生同佢爹哋嘅事㗎？係咪有嘢瞞住我？本來應承咗娜姐唔講㗎，但我又唔想你誤會佢喎。娜姐個胃度發現咗息肉，有可能係惡性腫瘤啊！唔怪之得近排佢成日話胃痛啦。娜姐怕自己真係有絕症，又唔想小生同佢媽咪擔心，所以諗住一個人留喺度對抗病魔。佢真係傻，佢點會咁諗㗎？佢個心情我好明白㗎。當我兩隻耳仔都聾晒嘅時候，我都唔想我周邊嘅人擔心。但係我好彩啊，我有我屋企人，有你喺我身邊。但係如果娜姐真係一個人打呢場仗嘅話，一定好難打㗎。呢個時候，佢真係好需要一個肯關心佢嘅朋友喺佢身邊。小生，你過到嗰邊一定要聽大人話，知唔知道？放心啦，小生不嬲都咁乖嘅，況且我睇住你唔使掛喎。媽咪，你幾時過嚟陪我啊？
媽咪搞埋香港啲手尾，我好快過嚟陪你，好冇？唔好咁耐喎。冇咁長氣啦，飛機唔等人嘅。係咯，如果你掛住媽咪嘅，打長途電話俾媽咪得咯，上網同媽咪傾偈都得㗎。實打媽咪好冇？好啦，上車啦，小心。你自己都要小心啊！唔使擔心喎，你有咩需要隨時 call 我。你啊，你記住對佢哋好啲啊！你放心喎，小生係我個仔，我一定會錫佢嘅。小生咧，佢走咗啦。你點知㗎？小生打個電話俾我。仲有，唐唐將你有病嘅事講咗俾我聽。究竟你阿媽同小生知唔知呢件事㗎？我唔想佢哋擔心啊！你知唔知你咁做，唔單止對小生，對你都好唔公平㗎。我唔知我仲有冇機會照顧佢哋啊 ！Billy 係小生親生爹哋，血濃於水啊嘛。我諗會照顧得佢好好㗎，況且 Billy 佢可以照顧埋我媽咪啊！你淨係為人諗，點解唔係自己諗下啫？你真係傻！咁大件事，一個人點撐啊？撐唔到都要撐落去㗎。我自己嘅事，始終要自己解決嘅。唔係下下靠自己㗎，咁樣好辛苦㗎。你身邊好多人撐你㗎。娜姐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會支持你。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，如若說出口可信麼？人無需許下承諾，只怕甜言蜜語出錯。用我雙眼看，會否清楚？問那位真心的對我，直覺推測應該會是沒有錯。